你終於翻嚟啦！Dada 失落的巨咪再現，逼爆夜蒲開鏡。自從金像獎攞最佳女配角，巨咪呢就變成咗我哋嘅集體回憶咯。不過估唔到啊，尋日呢喜愛夜蒲3喺中環開鏡，失落的巨咪竟然通場冇人夠揮，戰鬥力仲好似強咗好多添啊！因為呢排都發福咗，所以容易咗咯。反而着衫方面就其實求其穩件都有嗰個效果咯。我諗都肥咗差唔多8磅。咁都唔係好重啫嚇，小芳都搬得起啦，係隻手。其實真係冇嘅，即係冇感覺到佢掂到我啲敏感部位。而其實大家係玩到咁投入，即係好認真，就係想贏咯。佢就真係好想贏啦！尋日谷咗3個頭出嚟搶鏡嚇，Dada 有危機啦！